種嘅我都有，就係冇排單時間有，依家14個啦。個雲吞最好賣嘅，先寫張梅粉包出嚟先。當然雲吞就包韭菜同蘇味呢啲可賣嘅先，可賣嘅慢慢嚟。對，你依個就係門市旁邊那度嘢。小城粉嶺嗰邊，我等你跟住嚟個。我哋都豬肉就未啦，你睇下。得啦。要啊。唔夠啊！攞都夠啊！